咁咧呢個譬如故事咧就係《妙法蓮華經》卷2嗰度出嚟嘅，就係講啲咩咧？就係講從前咧有個長者，長者咧佛經形容咧就係一個好有錢、好富有、年紀大啲但係好有德行嘅人嘅長者，係啦，係要有德行嘅人先可以做長者，係啦。咁個長者咧就擁有咗一間屋。咁而間屋咧好大間嘅，一邊住好多人，有佢3個小朋友啦，有3個仔，仲有咧好多服侍佢嘅人同埋工人。咁間屋咧好大間，但係間屋咧就好殘舊嘅，佢嗰啲柱咧會係爛嘅，屋企嗰啲柱係啊，咁同埋啲牆壁咧都係好舊啊，係啦。咁咧有一日咯喎，間屋出邊咧有啲火燒着咗。咁燒緊間屋，咁呢個長者咧就自己有間屋走咗出嚟，咁就安全啦。但係個心咧就好擔心，因為3個小朋友咧就喺間屋入邊咧就喺度玩，就唔願出嚟，就唔知道火嘅危險，即係唔知道間屋俾人燒緊嘅危險。如果佢再咁樣落去咧，一定會冇命，係啊。咁所以咧嗰個長者咧就為咗咧引誘佢啲小朋友出嚟啦，就咧買咗3架車。咁呢3架車咧，佢分別佈置得好靚，有啲金銀珠寶啦，擺住架車啦，又好啲坐墊擺得好靚嘅車，就係用當時嘅社會咧，其實係嘅交通工具咧，就係用牛啊、羊啊同埋鹿嘅，佢就用咗呢3架車就用咗牛啦、羊同埋鹿咧，係作為呢3架車，係啦，佢就引誘啲小朋友出嚟。咁啲小朋友咧見到出邊有3架車好靚啊，咁就出咗嚟啦，就離開咗一個危險嘅地方，就去咗一個空地入邊玩同呢3架車玩咯，係咁就脫離咗咧危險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佛經啦一個譬喻嘅故事啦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講緊咧就係講緊咧譬如啦，就係講緊咧個長者就係佛，係啦，佛咧其實好知道咧三界嘅苦，亦都知道咧三界嘅苦會令到我哋咧會墮落，甚至會令到我哋咧係冇命。好危險嘅，咁咧佛咧為咗救我哋咯，救我哋，咁咧就會用咗好多個方法，用咗好多教導嘅方法，令到咧我哋可以脫離咯，或者離苦得樂咯。呢個咧就係一個佛經一個譬喻嘅故事嘅意思，係啦，咁即係咩咧？其實咧再講咯喎，其實咧係話以羊車啦、鹿車、牛車嚟比喻佛教嘅三乘。咁咩叫三乘咧？